好啦，而家鏡頭睇到嘅呢位大師傅就係阿 Yan 喺度整緊呢味咩名堂啊？我生炒骨啫。哦，生炒骨，哇！真係一定要火靚火候又夠先炒到嘅，再加上呢個醃製功夫落嘅調味料。好啊，睇下個樣先，呢隻啊！哇！色彩鮮豔，紅黃綠齊晒，鏡頭睇到都夠鮮豔啊，現場睇仲正。呢味已經係我哋應該係第一味用鑊炒嘅嘢嚟嘅。好，謝個名。好，辛苦大師傅。呢位係刀手啊，洗緊刀喺度。刀手啊，洗刀。切下豆豉先。嗱，而家着住白衫戴眼鏡呢位係負責喺廚房做執馬嘅。係啊，有名詞嘅，真係執馬啊！呢叫即係其實執料。啊！呢位就係豆豉公主啊，切緊豆豉。哇！真係玩下先。識食得哇！不得了啊！呢味。酒樓先做到嘅菜式㗎咋。哇！幾有色彩啊！係啊，紅黃綠。啡要不咁要薄。要得個樣啫。阿 Yan 唱曲啊。不過份量真係少一啲啦，咁好味嘅嘢肯定係一陣間燒晒啦呢個。Yan 唱曲。即係話呢個Yan唱曲。我就呢個Yan唱曲啦，呢個就係 Man Can Eat 啦。淨係識食啫，唔識煮。